打緊噶啦！冬天嚟啦，清理積雪梗係要揾個信得過噶啦。優之選家居服務即日起申請鏟雪服務，可享有9折優惠，月費88蚊起嘅咋。服務態度至上，若有不滿原銀奉還。上飯團，邊個啊？要去啊？去旅行咯！飯團今朝車我嚟上巴士，不過我架巴士未到啊，唔係呢架。去咯，好啦，我上車啦，拜拜。我開心啲啦。除了旅途以外，我们也希望大家能够吃得好一点啊，能够开心一些，让行程更加的自由一点。我们在这个7天里边呢，也是大概要吃20次饭的啊，20顿饭啊。那么，但是我们呢有9顿饭是可以帮你们安排的。那么这9餐呢是包括些什么呢？大部分呢都是呢在那些小城市里找不到东西吃的地方啊，我们呢会安排很好的这个自助餐给大家，他们全部都准备好给我们啊。那么除此之外呢，我们还有2个龙虾餐，一个呢是在哈利法克斯呢，我们会吃一个龍蝦包啊，那可能是你這次吃到的最好吃的龍蝦包啊。不如等我講下今次行程到底我俾咗幾多錢先啦，同埋呢導遊啱啱講咗啲咩呢，我就會解釋一下噶啦。首先當日我去到大班門市嗰度參加旅行團嘅時候呢，由於我係1個人就要1間房，咁所以團費呢就比起多人同行呢就會貴啲噶。咁我 total 呢團費呢就俾咗1439蚊。嗱，舉例如果2個人呢就每人929啦，3個人啊4個人就會再平啲嘅，如此類推。入住嘅酒店呢就係旅行團自己安排咗嘅4星級酒店級數嚟嘅。如果想喺魁北克市入住更高級嘅古堡酒店嘅話呢，就會再收貴啲。咁不過我就冇揀到啦。好啦，而其他額外嘅收費呢，就係導遊同埋司機嘅小費，每人每天16蚊，然後再加餐飲同埋自費項目呢一啲錢啦。咁自費活動方面呢，每人必須從5項嘅指定活動當中呢揀4項，否則呢就要支付60蚊嘅團費差額。餐飲方面呢，旅行團其實乜嘢都唔包㗎，但係如果你要食佢安排嘅餐飲嘅話呢，佢就會話俾你聽幾多錢，就會再加上去啦。咁不如等我話俾大家聽我嘅選擇啦。喺指定活動方面呢，我就揀咗渥太華嘅歷史博物館啦、Halifax 嘅水陸兩用車、魁北克嘅水族館同埋千島湖嘅遊船河。其中魁北克省嘅瞭望塔呢，雖然17蚊比較平啊，但我又唔覺得有咩好睇，所以我就冇要到呢一樣。咁啱啱好就5揀4，我就揀晒啦。至於餐飲方面呢，我淨係對佢嗰2餐龍蝦安排係有興趣呢，其他我全部都冇興趣。咁所以呢，我就會要佢嘅 Halifax 嗰個龍蝦包午餐啦，同埋 PEI 嘅龍蝦晚餐嘅。其他呢，我就全部都唔愛，諗住自己揾食啦。我淨係食過龍蝦包，同埋嗰個呢個龍蝦餐。其他地方係啦，其他嗰啲唔去啦。當大家都做好選擇啦，白紙黑字寫好喺張紙，將啲錢一齊交翻俾導遊嘅時候，佢呢就會幫大家安排其餘嘅餐飲呢，可能打電話去餐廳啊，再 confirm 一次啊，邊個食啲乜嘢嘢啊，幾多份餐啊咁樣，咁就完成噶啦。咁所以呢，我總共呢就係俾咗咁多嘅團費1439蚊，自選活動共168蚊。小費就係16蚊乘7天就係112蚊，然後再加2餐嘅龍蝦餐呢，就係38加65就等於103，合共1822蚊。I want to choose another one, so which is about 5 minutes later. So this one was just to avoid the biggest traffic. So because the previous one is too popular for the buses and too many buses. 首先我要稱讚一下我哋呢一團嘅導遊 Daniel 先生，佢非常之為團友嘅廁所安排着想啊！
第一日嘅第一站，佢已經知道因為呢長週末又係有好多巴士團從多倫多向東出發，咁呢大家都會擁住去同一個休息站啊。所以咧，佢就同司機夾粉夾腳咧，就俾一個冇咁繁忙嘅休息站俾大家去洗手間啊、休息啊咁樣。大家就唔需要同人爭啦，多人使用嘅洗手間亦都比較污穢啦，係咪？咁佢就可以避過呢一啲情況。嚟緊成個團嘅安排咧，導遊先生喺呢一方面都非常之貼心，喺度加咗分俾佢先，之後咧就會陸續加分噶啦。好啦，咁我就出咗嚟停車場呢一度呢，揾咗個有陽光嘅地方呢，吸收下溫暖先啦吓。咁因為架車裏面呢好鬼凍㗎，咁佢其實已經提咗大家呢，事前呢，佢就話呢，架車裏面嘅空調係好大㗎，咁所以大家記得帶件褸呢就上車着。咁個原因我諗係因為人多啦，咁你人多要呼吸啊、剩啊咁，佢必須要開大啲、低啲溫度呢，啲人先至唔會覺得局促。咁呢個冇辦法，咁所以就係啦，佢都有提醒嘅。咁然後車上面嗰個廁所係唔開放啦。你話個座位舒唔舒適啊？一般啦，即係譬如我同隔離嗰位先生就即係比較親近啦。今次我哋嘅大髀會掂住大家嘅大髀啊，手臂會掂住大家嘅手臂啊，咁係咯，係咁上下啦。呢啲就硬件嚟嘅，改唔到係咪？係咯。咁佢開車都速度好快㗎，我預料唔到佢咁快。我哋而家其實都過晒 Kingston 㗎啦，好快啊！好啦，離開咗上一個休息站之後呢，坐咗又一段時間嘅車呢，就嚟到渥太華嘅國會山莊。咁佢就俾半個鐘我哋呢，就行去國會山莊出邊嗰度呢，就叫做影下相啦，都冇得入去嘅。咁呢一站呢，就冇安排洗手間嘅行程，係啦，好多人可能會自己會去自己去揾啦，係咪？咁嗱，後面有啲嘢食嘅，我覺得如果頭先 skip 咗 lunch 嘅人，如果好肚餓呢，呢個時間呢係最好揾到啲其他食物嘅時間啦。咁半小時就要上返巴士啦，真係唔係好耐咯，都幾趕喎。希望下一站呢，應該就係博物館。咁係啦，咁嗰個我有俾錢去嘅。位於渥太華嘅加拿大歷史博物館呢，係加拿大最重要嘅博物館之一啊！建築咧以流線型設計而聞名嘅，咁可能係好多年之前嘅事啦，我而家唔知吓。館內咧係以原住民嘅文化、加拿大嘅歷史啊，同埋佢哋嗰啲展品咧就最具特色而聞名嘅。透過好多嘅媒體同埋大型展品咧，展示加拿大嘅過往嘅文化承傳，嗰啲原住民同我哋即係歐洲人去到達加拿大之後嗰一啲交往嘅情景啊，咁樣其實有好多個展廳噶。咁不過呢，因為可能導遊安排只有1小時嘅參觀時間，佢呢就帶我哋周圍行嘅，佢亦都好專業嘅，佢係充當埋呢一個博物館嘅導賞導遊啊。咁佢帶我哋行展館嘅時候呢，就好飛快咁樣呢，就去講呢度曾經發生過咩事啊，嗰度做過啲乜嘢啊，曾經呢，印第安人呢，同埋呢歐洲人呢，英國人呢，法國人呢，做過啲乜嘢啊，咁講得好快嘅一啲歷史故事。咁咧稱讚一下嘅話咧，就係呢位導遊咧，佢對所有嘅內容咧都係了如指掌啊，毫無差錯咁樣將加拿大嘅歷史咧就響大眾面前講多一次。呢個真係要讚啊！佢真係好叻啊！咁咧，但係我就自己略嫌咧，就係參觀嘅時間好少，1個鐘咧其實係唔夠嘅。如果我自己參觀博物館嘅話咧，你冇3-4個鐘，甚至乎5-6個鐘咧，其實係睇唔完嘅，應該係慢慢睇先至得。咁無奈啦，我哋就只有1個鐘嘅時間，咁就參觀完畢啦。好啦，呢個博物館嘅行程咧就到此一遊告一段落啦。出到嚟呢度後面國會山莊，叫我哋同埋渥太華嗰條河咧，嗰條河咧
影咗個相呢，咁啊要上巴士啦，俾咗1個小時我哋去參觀呢一個博物館。其實都冇參觀㗎，係跟住佢周圍走，聽佢講一啲 highlight 咗嘅加拿大歷史、原住民啊、同法國人啊打交道啊、英國人啊打仗啊嗰啲咁嘅嘢。2號同3號展館係完全 skip 咗嘅。咁我覺得如果我睇博物館，我中意睇博物館，我會想睇晒全部嘅嘢咯，同埋好多細緻嘅嘢都係啦，因為時間關係咁就略過啦。咁你話即係我覺得如果下一次我知道係咁，我就唔參加咯。咁我會參加第二啲嘢啦。如果係咁，係咪？咁不過又係嗰句啦，即係有陣時你好難話自己揸車嚟啊，或者係即係去旅行就係咁噶啦。你跟團，人哋安排咗啲景點，即係重點 highlight 帶咗你去睇啦，好過冇咯。因為可能有啲人未必自己會嚟得到啦。咁所以兩睇啦，即係純粹係我自己嘅話呢，我就會想花時間我俾咗呢個錢就睇晒所有嘢。咁但係有啲人就 OK， 走馬看花我都唔介意嘅。有人揸車就最好啦，咁就睇下自己喜歡啦。同埋我自己覺得呢，由中間嗰個 Surface Centre 去到國會山莊，咪話冇洗手間嘅。咁然之後下一站就已經嚟呢一個博物館啦。咁佢係行完成個博物館之後先放你去廁所喎。其實我覺得應該一到咗之後就要俾人去咯，因為時間隔太遠啦，有啲老人家都急啊，即係我啦。哎呀，好趕啊，連 Souvenir Shop 都冇時間睇啊，嗱嗱聲去完廁所啊，上返巴士去下一站啦。當巴士入到魁北克省之後，我就覺得哇，所有景象都好熟悉啊！咦，點解好似以前返屋企咁嘅感覺嘅呢？唉，離開buffet Continental Buffet Area 啦，咁啲團友就入晒去食 buffet 啦。咁好彩我都唔 sign up 啦，唔好意思，因為我真係呢度係我屋企咯，我以前成日嚟呢個 mall 咯，我父母住喺後面咯，所以以前喺嗰度返學咯，係咯。咁唔食冇損失吓，咁即係咁講啦。可能團友們唔知道啦，對面呢有間金發，有間中國人餐廳，又有超市，又有韓國嘢，又有越南嘢啦。跟住前面有間鹿丸嘅，我而家去 𥄫 下鹿丸先吓，食碗粉啦，或者過對面金發吓，炒碟乾炒牛河，飲杯酒咁都 OK 嘅。哎呀，笑爆啊！我仲諗住睇下約唔約到 friend， 點知臨急臨忙可能約唔到啦。算啦，今晚自己食。喂，係喎，話時話喎，嗱，咁你收咗人錢，即係要人食 buffet啦，係咪帶咗人哋嚟？即係嗰間嘢唔係差嘅，即係我想講，如果你唔知道咁樣，咁啊係可以食嘅。咁但係你俾1個鐘人哋咯，即係有啲唔係好抵咯。到鹿丸啦，入去先。好啦，終於可以好好地坐喺度咧，就食嘢啦。成日都冇食過嘢啊！我真係早知就都冇早知嘅，我係知嘅。咁啊，真係估唔到嚟到博沙，仲要去 Buffet Continental 嗰度咁樣啦。咁我睇過佢餐牌嘅正價咧，如果你 weekend 咁去咧，去食咧，今日星期6啊下，仲要係長週末啊下，好多人嘅嗰度。咁佢就會收38.99，即係39蚊啦。咁正常加 tip 加稅咧，其實50蚊都走唔甩噶啦。咁啊，旅行團就收48蚊一位，都全包。飲品咧只可以飲1個，即係譬如汽水咁一杯，第2杯都要可能自己加錢噶啦。咁我覺得佢 fair 嘅個 price。given that 如果你好唔介意食 buffet，咁你咪去食下咯。咁大部分團友都會去跟嘅，係我呢啲咁例外咧。旅行團最怕我呢啲搞震冇幫襯嘅旅客噶啦，係咪？唉，真係臨尾啊食碗咁嘅粉啦。不過即係我本來又諗住食西餐噶嘛，點知翻嚟博沙梗係食呢啲啦。飲下個魚湯先。鹿丸嘅魚湯咧係好 original 噶。咁我知道咧，佢哋對於佢魚湯嘅咧個 quality 咧係非常之執着嘅。咁咧嚟到 Montreal 咧都唔差。
咁我覺得咧，由朝頭早咧8點上車，咁到依家已經5點啦，咁啊食晚飯啦，中間可以休息嘅地方真係少啊，全程都係趕巴士，應該咁講。時間其實佢就拿捏得幾好嘅，5點鐘佢喺度4點9佢哋入去啦，就1個鐘buffet，跟住再開個半鐘車先至到酒店。咁即係返到酒店咧，應該係8點咁上下，其實都係夜。咁但係佢能夠趕到嘅路同埋佢俾到你睇嘅地點咧，我覺得都真係好 amaze 咯，真係好趕。太走馬看花啦！咁如果係我自己去玩就一定唔會咁樣啦。咁但係又係啦，呢啲就係跟團嘅模式啦。咁大家就從中就要找到你嘅樂趣啦。哇！行程緊湊啊，時間緊迫啊，嗱嗱聲食完碗麵之後啊，就快啲去個摩裏面個超市呢，我就買咗少少嘅物資啊，例如罐頭啊、水啊咁樣。我買呢一啲嘢呢，係因為我知道呢，我冇參與其他嘅餐飲安排啊嘛。買完之後呢，就已經話要上巴士噶啦。好啦，百感交集啊！自己喺呢度長大啊，但係自己係遊客翻嚟玩啊！咁啊，呢度就係諾台丹啦吓，又話Celine Dion喺度結婚啊，乜啊咁樣，全加拿大人都知噶啦，講好多年噶啦，已經唔係 news 啦。不過都要嚟玩，係咪？未嚟過嘅人梗係要嚟下啦。咁我哋咧只不過喺呢度停留大概15分鐘到啦，叫做到此一遊，影咗個相咯。今日喺渥太華去國會，又係有工程啊、吊臂啊咁樣影響啊呢一個景色。而家聖母院又係咁樣裝修，外圍又係咩都冇得睇，你睇下後面有嚿嘢咁樣啊！唉，真係遊客啊影相啊！咁啊，如果想感受滿地可 Old Port 嘅氣氛咧，最好就係夏天，或者好似呢個時候9月10月初啦，都仲係暖嘅。咁你睇下我都係着短袖衫，咁冇所謂。今晚咧就氣溫18度，咁比較舒服嘅。咁夏天就係有好多呢啲街頭表演啦。咁好濃厚嘅歐陸色彩，係啦。咁極力推介啊，大家嚟玩啦！好啦，咁我哋咧就嚟到一個地方叫做 Drummondville，咁就離開滿地可大概150公里啦。咁頭先又揸到個半車就嚟到呢度啦。咁佢係慳咗少少路程嘅，因為聽日咧我哋就會沿住20號公路啦，就一路向東行，咁樣咧就去 Maritimes 嗰一邊啦。咁就係啱嘅。咁因為呢個攤喺呢個酒店咧，即係雖然酒店係唔錯，咁但係附近咧係咩都冇。咁佢哋都講咗㗎啦，咁佢就話咧佢哋唔會安排早餐嘅。咁酒店咧我哋俾嘅費用亦都冇話包啲咩早餐啦，而且咧佢就係話每日7點咧就要上到車啦。咁本人就好彩準備咗自己嘅咖啡啦、熱水煲啦，同埋頭先喺超市咧就係買咗少少食糧。早餐我可以唔食，咁但係萬一好肚餓咧，我都叫有啲嘢食下咯。其他人我就唔知啦，睇嚟好似有啲 surprise 冇嘢食咁樣咯。咁即係我諗旅行社可能要再 emphasize 多啲咧，等人哋安排啦。咁但係其實佢因為所有嘢都編排得好密啊，冇時間去買嘢食俾自己喎啲人。我
咧仲帶咗泳衣㗎，唔知話佢哋話呢個團嘅酒店係好嘅，唔知可唔可以游個晚水咧？個個都開唔到門，搞乜？電梯又慢，唉！嗱，啲團友好慘啊嚇，全部都開唔到門啊！喺走廊嗰度等啊！我哋而家翻落去問啊！唉，呢間酒店房啊靚啊，睇落都係即係幾 modern， 同埋係好 cozy 啊，好舒服啊咁樣。可惜啦，留喺呢度嘅時間唔長啦。咁啊嘥咗半個鐘時間走趯咧，就係因為佢全層嘅全部人嘅卡都冇 program， 大家旅客都係喺門口等。咁我就講咗少少法文啦，就幫咗幾個團友咁啦。咁跟住導遊先生都出現啦，咁就喺前台嗰度 sort out 緊啲事情咁樣咯。係啦，咁好彩我都醒目啦，買咗一支水啦，因為佢個房間真係冇水啦。我記得頭先導遊臨send我哋入房之前咧，佢就講過，如果口渴咧 tap water 係可以飲嘅。咁雖然係 OK 啊，咁飲唔慣嘅人咧就真係要諗下自己水嘅來源啦。咁我隨身咧都帶備一個水壺啦，就係有陣時，譬如去到餐廳啦，咁你又唔想買水嘅話，就可以叫佢裝，咁至少夜晚都有得飲啦。至於行李方面呢，咁因為我就 pack 得比較少嘢嘅，咁除咗係我啲衫之外啦，有御寒衣物同埋普通衣物啦，我嘅梳洗嘅用具啦，泳衣啊咁呢啲啦，自己嘅茶啦，有個水煲同埋我有少少食具，我預咗去 PEI 開生蠔噶嘛，咁同埋好重要嘅，大家去旅行唔好唔記得啊，係拖鞋一對。咁我而家即將會做嘅嘢呢，就係首先將我嘅Power Bank 啊，所有電子產品呢，就盡量叉電先。咁跟住呢，我就落去游個水。咁跟住我就翻嚟沖涼啦，咁就慢慢就飲少少嘢，咁就瞓覺噶啦。咁聽日呢，6點就起身，沖完咖啡啊，咁呢7點鬆啲啦，我又落去起程啦。早唞。今日嘅行程咧又告一段落啦，下一集咧就會講下接落嚟會發生啲乜嘢事啦，有啲乜嘢玩啦，請大家咧就密切留意咯噃，不容錯過，多謝觀看啊！